而且咧現時咧佢哋仲會有送翻2個車位俾大家嘅，係非常之爽。佢最大嘅一個優勢就係佢地段，係點解咧？因為呢邊咧佢隔離就會有翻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全中山最大嘅海岸繽紛城，同埋咧仲會有翻個軌道南頭城軌站。好處咧就係佢呢邊人流係充足嘅，咁就周邊嘅配套都成熟啦。包括我哋後期話想要出租啊，想要賣啊，其實都係會比較好做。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 依家咧我就過到嚟中山市嘅南頭鎮呢邊啦。咁咧今日咧就大家嚟睇翻一個位於商業體旁同埋一個軌道旁嘅一個樓盤項目就係我身後嘅嘉寶潤喜悅啦。咁咧呢個樓盤咧佢所處嘅位置咧係點樣咧？嗱，大家見到啦。我哋依家咧門口呢個位置咧就係南頭大道嚟嘅，大家見到啦，現時嘅車流咧係非常之多嘅所以點解話我依家用咁大聲同大家講嘢？因為咧佢車流量比較多，同埋咧成個南頭鎮咧其實佢係屬於一個工業區嚟嘅，咁周邊咧其實都有比較多嘅廠房，咁咧其實有好有唔好。好處咧就係大家見到佢周邊嘅人流係非常之多，非常之成熟嘅。咁以後我哋話想要轉租或者咧係想要轉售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包括周邊嘅配套都係相當之成熟。咁樣我哋睇翻對面啦，就喺我哋馬路斜正邊個位置，嗰棟非常之高嘅玻璃樓嘅位置咧，就係海岸繽紛城嘅寫字樓啦。下面咧就係佔地去到60萬平方嘅海岸繽紛城嘅大型 shopping mall。呢個商場咧係成個中山咧最大型嘅商場嚟嘅，喺今年嘅6月份咧就會正式開業噶啦。咁我哋從呢度步行過去嗰邊咧，大概就5-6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啦。而且咧喺海岸繽紛城嘅樓下嘅位置，仲會有翻個南頭城軌站嘅，係啦。咁我哋坐緊城軌係可以直接去到翻廣州啦、珠海啦、深圳啦，或者香港西九龍啦，都冇問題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同埋咧，呢度仲會有翻直達巴士，我哋係可以去翻深圳嘅各大口岸，包括主要去港珠澳口岸，同埋去翻香港嘅各個嗰啲位置，包括太子啊、荃灣嗰啲位置咧，就都會係有班車嘅。係啦，咁呢度都會有個天橋，去翻對面咧就係街市嚟噶啦。現時仲會有翻非常之勁爆嘅政策，就係咧我哋首期只需要3萬蚊就可以上車啦。剩低嘅房款咧係我哋係全部係可以上會月供嘅，而且咧現時咧佢哋仲會有送翻2個車位俾大家嘅，係非常之爽。3萬蚊首期，同埋仲要送翻2個車位俾大家。因為咧佢現時咧已經係全部現樓嘅狀態咧，咁我哋而家就話不多說，一齊大家去睇翻佢現樓係點樣嘅。好啦，我而家咧就入到嚟小區入邊啦，大家可以見到啦，佢哋成個小區園林咧而家係全部做好晒啦，包括全部樓棟咧都而家係全部起咗晒交付啦，所以咧佢哋係一個全現樓嘅狀態嚟嘅。咁咧呢個樓盤嘉寶潤喜悅佢發展咧係嘉寶潤集團就係一個深圳嘅發展商嚟嘅，所以話呢啲資金實力咧都係比較 OK 嘅所以佢哋就全部係做到現樓出售噶啦。咁大家見到啦，佢屋苑園入邊有包括有啲乒乓球設施啦，有啲小朋友玩嘅啲空間啦，包括咧佢仲會有一個環形跑道嘅，呢啲都係佢一個園林設施嚟嘅。咁平時嘅落到樓下呢度行下公園咧都比較舒服嘅。不過而家睇下我入到嚟其實都係比較通風比較對流都係比較斜風啲嘅，好舒服嘅。咁喺現時咧，我哋咧就係嚟到翻佢4棟嘅樓下呢度2梯4伙嘅，都係一個全現樓嘅狀態啦。咁我哋大家入去睇翻佢個景觀啦，同埋格局係點樣嘅。首先啦，佢每一棟樓下咧，佢大致格局都係咁樣嘅。信箱咧就會做喺嗰個大門嘅側邊位置。然後咧，我哋喺入門嘅時候咧，呢度咧係會有翻一個門禁系統嘅。大家見到會有門禁系統嘅，即係我哋平時入門咧要掃描拍卡或者係通知物業處幫手開門先得嘅。因為佢現時呢一棟咧係做咗示範單位，所以咧佢就開住門俾大家嘅。我哋去睇下佢個大堂 lobby。呢啲咧就都係加樓標準嚟㗎啦，每棟樓下都差唔多嘅，都係做得比較靚 OK 嘅。然後再入翻嚟呢邊，咁佢哋咧就係會有2部電梯嘅，2部電梯2梯4伙嘅單位嚟嘅。OK， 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一齊大家上去睇翻佢個實體單位係點樣嘅。OK， 我而家咧就上到嚟4棟嘅示範間單位呢度啦，係啦，咁咧就呢度已經全部係一個現樓狀態啦，2部電梯2梯4伙嘅。咁後面2個就係單邊位。首先咧，我依家嚟大家睇翻第一個戶型咧，係我個人覺得佢呢度咧係最實用嘅一戶嚟嘅，93平方南北對流4房2衛。咁呢個戶型咧，首先入到嚟咧係會有翻個獨立嘅空間嘅。嗱，咁呢個獨立空間咧係全部俾翻我哋呢一戶嘅業主咧係自己用翻啦。到時候呢個位置我哋都可以自己去整翻個鞋櫃位置喺度都冇問題。包括咧呢度都會有個鏤空嘅位置，咁到時候大家可以自己喺度封翻玻璃佢，整翻個窗喺度就 OK 啦。咁成個採光咧都係比較唔錯嘅。咁嘉寶呢邊嘅話咧，佢哋係全部有帶埋精裝修交付啦。現時咧，我哋見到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加樓標準嚟嘅，即係我哋現時見到點樣就買嘅時候就係點樣啦。入嚟咧就係一個玄關位置啦，因為咧啱先咧入門位嗰個時候咧，佢嗰度係有預留咗鞋櫃位置嘅，所以呢邊咧佢留嘅空間咧就十分之有限，就做唔到啲咩大鞋櫃啦，可以做翻個細細地嘅櫃喺度，兩邊都係。
然後咧呢個戶型咧喺入門嘅右手邊呢度就會有翻一間房嘅，呢間房其實空間咧都比較大，而且大家見到啦，入到嚟佢成個採光性咧係好好嘅。今日咧就唔算話好大太陽啊，都係陰陰地天啊，但入到嚟大家見到現時係冇開燈嘅情況之下嘅啊，都係好光猛，成間房好光猛嘅。咁呢間房嚟講咧，因為佢話喺入門位置，佢會遠離我哋另外3間房嘅，我哋咧就可以攞嚟做翻個娛樂室啦，或者做翻客房啦，都冇問題啊，就睇翻大家自己去中意啦。嗱，呢個戶型咧就係南北對流戶型嚟嘅，餐廳同埋客廳位置。我哋先嚟睇翻呢邊先。嗱，成個客廳空間咧其實係 OK 嘅，非常之大嘅。同埋咧，我哋就再嚟睇翻佢哋嘅主露台，南北對流戶型。呢邊咧就係朝翻南向嘅，望開出去咧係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嚟嘅。咁而且喺隔離咧就我哋啱先門口嗰條南頭大道啦。大家見到咧車流量係非常之多嘅。咁正正係因為有翻呢條南頭大道啦。咁如果係話我哋平時 call 車或者開車嘅話咧，其實喺度出去咧就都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咁呢邊望翻出去咧就係非常之開揚好遠嘅，冇咩遮擋噶啦。咁唯一有一點少少唔好嘅咧，就係佢呢邊咧係會望到翻前面嗰個80幾方嘅戶型嘅，係啦，我會望到佢哋嘅客房位置。呢度咧就會有少少嘅唔係幾好嘅位置。咁我哋再嚟到呢邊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原本佢哋嘅客廳位置咧設計咧就係梳化咧就會放嗰邊因為咧到時候咧我哋坐喺度咧咁樣望翻出去景咧就會好啲。如果大家選擇梳化放嗰邊嘅話咧，就係望翻人哋嘅樓嘅，就冇咁好嘅。咁再嚟到呢邊嘅話咧，就係餐廳位置啦。成個格局咧都係比較方正嘅。我哋到時喺度放翻個圓台咧，空間都足夠。不過呢邊都可以做埋餐邊櫃啦。同埋就喺呢度咧，佢就仲會有翻一個另外一面玻璃嘅位置啦。呢邊係北面啦，咁就可以望到翻下面嘅園林位置啦。如果我哋係想望園林多啲嘅話咧，可以望翻低層少少。咁再往呢個位置望翻出去咧，就望到海港繽紛城同埋南頭城位站啦。好近嘅，步行過幾分鐘時間就可以到噶啦，係啦。咁其實呢邊嘅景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再過嚟咧，佢嘅廚房咧就已經係做好晒啦，咁樣就係加樓標準啦。會有翻呢個華麗嘅抽油煙機啦，同埋華麗嘅爐頭啦，呢啲就都係交標嚟嘅，以及呢啲星盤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包括咧佢都有預留咗我哋熱水器嘅位置，到時候我哋買咗熱水器咧就裝喺度，師傅嚟接上管就得噶啦。咁咧就全屋包括呢啲水龍頭我哋嘅廁所入邊全部都會有熱水嘅啦，而且入到咧同樣都係好光猛嘅。雪櫃位置咧，佢哋就預留咗一個單門雪櫃位置，因為咧呢個雪櫃位大家見到佢係會有個位凸咗出嚟嘅，所以其實我哋雪櫃只係放到呢度嘅，就只可以做一個細嘅單門雪櫃。咁當然如果大家話想要大雪櫃嘅話咧，可以考慮翻我哋放喺廳嘅呢個位置，可以放喺呢一邊都冇問題嘅。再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入邊仲會有翻另外嘅3間房啦，同埋2個洗手間嘅。首先我哋睇翻呢間房先。咁呢間咧就係間客房嚟嘅，空間唔算好大，因為咧畢竟佢呢個戶型佢個面積咧係只有93平方，佢可以做4房，南北對流咧已經係好細個戶型㗎，所以佢啲房間咧大家見到唔會好大嘅。係啦，呢邊咧就同樣都係會望翻園林景觀呢一邊嘅。喺佢對面就係洗手間啦。洗手間嚟講咧都係話係夠用，唔係話好大，但係都 OK 嘅，好嘅。咁呢啲就都係加樓標準嚟㗎啦。再過嚟喺呢邊就會有翻間細房啦，呢間都係間細房嚟嘅，但係見到啦，但係呢間細房咧，佢個採光性係好好嘅，一個 L 類型嘅窗嘅，係啦，採光性非常之好。咁呢間房咧，大家都可以考慮翻攞嚟做雜物房或者做衣帽間都冇問題嘅。喺對面就係主人房啦。93方做到4房2廳2衛，咁佢主人房咧，大家見到空間其實都還好。雖然唔係話好大，但係大家要諗下，呢個只係93方戶型，可以做到咁樣都 OK 啦。到時候咧，我哋擺嘢嘅話咧，呢度如果話我哋放咗床之後咧，其實大家會發覺咧，個衣櫃咧係唔夠位置擺嘅。所以咧，其實呢個戶型咧 ，Tommy 會建議翻大家，好似咧，我哋一定要攞翻一間房嚟做翻個儲物間。譬如話呢間主人房啦，咁我哋對面嗰間房咧，玻璃房嗰度咧就可以攞嚟做個衣帽間。咁樣我哋嘅儲物空間就會間之多啦。如果唔係咧，其實擺嘢咧會比較難擺嘅。主人房呢邊咧就都係朝翻南向嘅，望開出咧同樣都係好開揚，視野無遮擋景觀嘅。我哋再嚟睇翻咁主人房就係套間啦，有帶埋洗手間嘅。咁呢啲就都係佢哋一個加樓標準嚟㗎啦。呢個戶型咧就係93平方做到4房2廳2衛南北對流戶型嚟嘅。咁呢個戶型咧同樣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低首期啦，就係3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啦，而且咧就仲會係有帶埋2個車位嘅。咁咧就真係非常之順啦。大家如果話想要揾翻啲我哋低銀碼上車嘅，咁又要周邊配套承托嘅話咧，其實
呢個項目咧就可以值得大家去考慮嘅。咁呢個戶型咧，佢個總價咧就係大概係80零萬咧，我哋就可以上到車㗎啦。咁如果話大家覺得80零萬嘅總價都係貴咗啲咧，唔緊要，我哋都有啲70萬出頭嘅單位咧，可以俾大家睇睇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一齊去睇睇。咁接落嚟睇緊呢個戶型咧，就係一個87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嘅戶型嚟嘅。咁我身後嘅呢個01同埋02單位咧，就都係呢個戶型就黐埋一齊嘅。咁呢兩個戶型咧，佢喺入門前咧兩個單位係佢就會有一個公共嘅空間嘅，呢啲就可以一半可以俾我哋自己用翻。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呢個01單位。呢個單位咧，首先一入門咧就會有翻一個入戶，即係我哋放鞋櫃嘅位置嘅。呢一面牆咧，我哋都係可以自己做翻鞋櫃嘅。呢個單位嘅話咧，佢就係一個樹廳戶型，咁就餐客廳一體嘅。咁現時見到嘅就都係佢哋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呢個露台咧就係朝翻一個正南向嘅。我哋可以出嚟睇翻佢嘅景觀，都係比較開揚嘅景觀嚟嘅。都係城市景觀為主啦，都係望得比較開揚啲嘅，望得比較遠嘅。我哋基本上咧係買到12、13樓打上咧，就係可以望到咁樣嘅景觀啦。不過咧，如果話我哋想要望翻佢樓下嘅園林景觀嘅話咧，其實我哋買翻啲低層啲嘅單位即係8樓啊、9樓以下嗰啲單位咧，就都係可以望到佢樓下嗰啲園林景觀嘅，都係唔錯嘅。咁你再嚟到呢邊嘅話咧，佢就會有缺點啦，係啦，我哋睇翻佢個呢度咧係佢哋嘅餐廳位置嚟嘅。咁從呢個牆啦，即係咁樣嘅空間，呢個空間係個餐廳位置嚟嘅。大家可以見到佢餐廳係非常之細嘅，即係我哋可能講緊話放翻一個細嘅2人台，可能都唔係好夠擺，比較窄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呢個戶型比較大硬傷嚟嘅。同埋咧就仲有咧就係佢嘅廚房入門位，只有一扇門嘅位置，都係比較窄嘅。因為我哋一般咧其他戶型我哋講緊嗰個廚房入門位咧，即係都係趟門或者係3節門嗰啲嘅，咁就會闊翻好多。咁呢啲就係入門位比較窄啲㗎啦。入到嚟嘅話咧，佢係一個 U 型廚房嚟嘅。咁其實入邊嘅空間咧就都 OK 嘅，都比較好用嘅。都會比較多櫃啦，俾我哋去擺嘢啦。咁呢啲都係佢哋嘅加樓標準嚟㗎啦。同埋咧，即係佢個採光性比較好。大家見到啦，呢邊佢有窗嘅，出邊都係冇遮擋，好開揚嘅，係啦，光線照嚟都非常之舒服，都唔錯嘅。咁入邊空間嚟講係算 OK 嘅。然後咧，佢哋咧就係3個房間2個洗手間嘅。首先呢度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同啱先嗰個積數佢哋嘅洗手間都差唔多即係可以講係夠用。佢唔係好大，但係會夠用咯。該有嘅都會有但係鏡櫃咧可以講咧，膠盤咧係全部單位都一樣嘅，鏡櫃咧就唔係好大嘅，所以我建議一啲鏡櫃咧就我哋可以自己重新去做翻佢。係啦，咁嚟睇下房間先。首先第一間房，呢間房咧就係間細房嚟嘅，都係270度嘅 L 型嘅嗰個窗嚟嘅，所以成間房嘅採光面咧係好好嘅，望翻出去都係好開揚。但係咧同樣有一個就係，但我哋喺度咧就可以望到隔離屋嘅露台，即係我哋啱先嗰間屋嘅露台咧望過嚟就係呢間房嚟嘅。所以話咧，我哋呢度咧到時候係要做翻窗簾或者甩翻啲磨砂玻璃嘅。咁一般嚟講咧，呢間房咧就推介大家攞嚟做翻個雜物房比較好咁就多啲儲物空間嘅。喺對面就係嗰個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咧就係佢冇乜廚位嘅，比較正正方方噶啦。咁就放翻張6尺床啦，放翻衣櫃都係空間都係夠嘅。而且呢邊嘅窗嘅位置啦，就同露台都係一樣嘅，都係望翻出去都係好開揚嘅一個景觀嚟嘅。係啦，視野冇咩遮擋。再嚟到呢邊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係套間嚟嘅。首先咧佢喺開門嘅時候咧，開門位喺呢邊開嘅嚇。咁咧佢呢度咧後面仲會有個空間係俾我哋用嘅。咁我哋可以自己去睇翻啦，到時候睇唔要做櫃各方面之類嘅，可以增加翻啲使用率。又洗手間都係加樓標準啦。我哋一見到嘅就全部都係會做晒俾我哋㗎啦。又最後就係睇翻主人房嘅空間。咁我覺得其實80零方個主人房做到呢個空間，而且有陶瓷咧，我覺得都係算 OK 㗎啦。冇飄窗位置嘅，所以成個戶型都係比較實用嘅。包括咧佢呢個窗咧都係兩邊都係開到盡㗎啦，所以話咧成個採光面入到嚟其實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呢個單位咧就係87方3房2廳2衛戶型嚟嘅。咁總價咧就大概70萬鬆啲，70零萬我哋就可以買到啦。同樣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3萬首期上車嘅一個咁嘅政策喺度嘅，同埋會有帶埋2個車位啦。咁如果大家話我哋現時想要揾翻一個近商場嘅、近軌道嘅，又唔想話咁大間銀碼就細細地，咁又要現樓裝修咯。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盤咧都係值得大家去考慮嘅。OK，咁我哋啱先咧就大家已經睇咗佢哋目前賣緊嘅2個比較好賣嘅戶型啦，87方同埋93平方嘅單位。咁我哋現時落翻樓下做翻最後嘅總結。OK，咁我哋而家咧就落翻嚟佢樓下嘅一個園林呢度啦。咁就大家見到啦，全部都係現成嘢嚟嘅。咁現時咧，我哋就再同大家嚟總結翻咁呢個嘉貝戲院呢個樓盤嘅一個優點同埋缺點先。首先我講翻佢優點之下，佢最大嘅一個優勢就係佢地段
係點解咧？因為呢邊咧佢隔離就會有翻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全中山最大嘅海港繽紛城，同埋咧仲會有翻個軌道南頭城軌站嘅，係啦，步行過去嘅時候咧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啦。咁可以講啦，喺目前25年嚟講，我哋想揾翻啲咁樣嘅項目咧，其實真係非常之少嘅，而且呢個項目仲要喺現樓，搭埋精裝修，而且有埋低周期政策，有埋車位，同埋咧就係佢個樓價都唔貴，好似啱先睇到嘅80幾方，咁佢總價咧就70零萬，係啦。如果係話嗰個93方嘅嗰隻，就總價就80零萬，都唔係好貴，喺嗰個南頭呢位置呢個價錢。咁如果話我哋講翻南頭，揾翻同佢對標嘅盤咧，就係附近會有翻個叫做星河盛世嘅，但係嗰個盤咧都已經係售罄咗賣晒㗎啦。咁嗰個盤咧同樣都係個高品質嘅盤嚟嘅，所以話我哋目前如果想喺南頭鎮呢邊，我哋揾翻個 OK 嘅住宅嘅話咧，咁其實目前都只係有嘉寶呢個盤咧係有得俾我哋去選擇翻嘅。咁就第二個咧就係佢係嘉寶啦，咁就已經係深圳嘅發展商嚟嘅，咁資金實力都係比較 OK 嘅，咁就全部都已經係現樓狀態啦。啱先都大家上咗去嗰個單位上邊去睇全部係裝修好嘅，包括我哋到時候嚟到呢邊，如果話我哋想要睇咩樓層、睇咩單位咧，我哋都係可以直接去到實體上面，譬如話我哋買10樓、買20樓，我哋可以直接去到嗰樓層上邊去睇嘅，咁就啱咗我哋辦晒手續之後咧，就可以即時收樓噶啦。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嚟嘅。咁至於話缺點啦，就係南頭鎮呢邊其實咧佢係屬於一個工業區嚟嘅，即係佢周邊其實我哋啱先喺上邊嘅露台望翻出嚟，大家都見到其實佢周邊咧係會比較多廠房嘅，咁相對嚟講咧佢嘅噪音都會比較大，包括佢外邊咧都係一個南頭大道嚟嘅，都有好多車輛出入噪音都比較大嘅。咁其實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好處咧就係佢呢邊人流係充足嘅，咁就周邊嘅配套都成熟啦，包括我哋後期話想要出租所以賣其實都係會比較好做嘅，係啦。咁缺點就係相對嚟講就會嘈啲，同埋就係佢個相對嚟講有人可能覺得佢空氣冇咁好，冇咁舒服，所以話就睇翻大家點樣去選擇，點樣去取捨。咁我覺得都係有好有唔好嘅，就視乎大家嘅需求係點樣嘅啫。然後咧就再嚟講翻就係佢嘅政策啦。咁現時嚟講咧，我哋啱先上睇嘅嗰兩個單位嘅話咧，就都係可以做翻個低首期政策嘅，就係3萬蚊首期我哋就可以上車噶啦。剩低嘅房款咧係可以全部按揭上會嘅，係啦。咁目前嘅利息嚟講咧，中山首道咧係3厘嘅利息嘅，咁同埋咧就仲會有2個車位。咁呢2個車位咧其實係一個人房車位加一個產權車位嘅，同埋咧佢係會有條件嘅，就係咧我哋係需要俾翻6萬蚊咁咧先會有呢2個車位嘅，一個人房一個產權。咁其實大家可以諗翻，其實如果我哋真係話正常去買翻2個車位，一個產權一個人房嘅話咧，加埋都起碼成10幾20萬㗎啦。咁現時咧真係相當於差唔多4折價錢啦，6萬蚊我哋就可以有2個車位啦，所以都係一個相當之唔錯嘅一個政策福利嚟嘅。咁大家包括如果諗住喺呢邊買車啦，或者本嚟就港車北上嘅朋友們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包括就算我哋唔開車都好，我哋有個車位咧，到時候我哋可以攞嚟租出去啦，或者係我哋到時買樓嘅時候咧，我哋搭配住一齊買嘅，其實對成個樓嘅嗰個保值或者轉手嘅容易度咧都會好啲嘅。咁呢個咧就係佢一個政策啦，同埋佢嘅樓盤嘅一個優缺點啦。OK， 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咧對嘉寶戲院呢個樓盤都感興趣嘅話咧，可以隨時 WhatsApp Tommy 呢邊，咁 Tommy 咧大家嚟翻呢邊，我哋去實地考察翻嘅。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